根據香港特區政府衛生署最新嘅數據，現時本港有超過200萬人患有不同程度嘅常見或者慢性疾病，市民嘅日常生活亦受到一定嘅影響。為此，香港中文大學中醫學院得到中醫藥發展基金資助，推行中醫藥防治常見疾病之推廣計劃。本計劃咧精選咗12種香港常見嘅都市疾病，並製成短片。短片兼備咗學術性跟科普性，從多個角度為市民科普，包括中醫嘅辨證論治、西醫嘅專業知識以及病人嘅真實體會，希望能夠讓中醫藥嘅知識獲得更好嘅推廣，讓市民大眾獲得更多實用性嘅資訊。其實失眠呢個病咧，香港都係非常之普遍嘅。咁我哋最近都有啲本地嘅數據咧，係講緊，如果係失眠嘅病人咧，係大概有40%嘅，而當中係大部分咧，仲要係中度至到重度嘅失眠症添嘅。偶爾會有壓力大嘅時候，如果嚴重嘅話咧，都會接受醫生嘅意見，但係就暫時未去到嚴重嘅嗰個程度。我失眠問題啊，應該喺幾個月前開始㗎啦。咁就開始嘅時間咧，就半夜12點1點，咁啊好難瞓覺，輾轉反側。失眠嘅主要我哋講嘅分型啊，其實就有2個大嘅部分嘅，一個咧就係叫實症，一個就叫虛症。喺實症嚟講咧，我第一個真係嘅情志啦，即係我哋講嘅情緒啊。情緒包括係咩咧？有幾個特別重要嘅，一個就係動怒，即係發怒、發脾氣。到夜晚嘅時候咧，病人就發覺自己好似靜唔到落嚟咁樣。咁啊，以前平時咧，我好早瞓覺㗎，10點鐘我就一瞓低幾秒鐘就瞓着㗎啦。咁啊，一路開頭以為自己唔舒服啦。咁啊，可能有陣時咧就可能多嘢諗啦。咁啊，逐漸形成到咧1點幾鐘、2點幾，甚至乎3點就嚟天光都瞓唔到。其實仲有一個咧都係好重要㗎，我哋叫做憂思，即係思慮。即係話成日諗嗰樣嘢嘅，你好想要嗰樣嘢，你成日諗佢，你就會叫咩啊？思慮傷脾啊！你個脾胃咧自然咧，有時就會覺得唔想食嘢，又或者咧會食好多嘢。我哋所講嘅一種失常嘅表現，你就會發覺到夜晚嘅時候咧，往往咧個心智咧就好似定唔到落嚟嚇。咁我哋講多思多慮，可能瞓得着，但係成晚咧醒，可能個零鐘醒一次，個零鐘醒一次，亦都唔係因為生理，譬如可能去洗手間嗰啲，就純粹係醒咗，又或者瞓覺嘅期間好多夢法就驚醒，咁啊到再次入睡嘅時間咧，轉個頭又已經夠鐘要起身返工咯喎。咁而呢啲咁樣嘅睡眠嘅狀況咧，就係要1個禮拜裏邊出現多過3次，成個時段咧就可能係超過3個月咧，我哋先至叫做一個失眠嘅病。我有去睇醫生嘅，譬如係睇西醫啦，佢就開一啲譬如係幫助你瞓覺嘅藥，但係就類似安眠嘅成分，但係就唔係安眠藥嚟嘅，即係可能放鬆神經嘅藥。咁啊食咗之後好啲嘅喎，又容易啲瞓翻喎，咁但係轉頭又係夜晚會醒嘅。其實失眠咧就可以分做一個原發性嘅失眠啦，同埋有一個非原發性嘅失眠。咁非原發性失眠嘅意思咧，就係講緊佢個病人本身咧，佢有其他嘅疾病，例如一啲精神啊、情緒嘅病啊，或者係其他疾病，令到佢會產生咗一個失眠嘅情況。咁如果係原發性失眠咧，咁通常就意思就係我哋揾唔到任何原因，佢點解會出現咗呢個情況啦。咁但係咧就好多時都係會有一啲生活上嘅可能壓力啊，令到佢即係佢引發咗佢呢個原發性失眠嘅症狀出嚟。可能工作上面嘅原因啦，咁啊或者可能家庭嘅因素啦，譬如嗰啲係多啲嘢煩啦，仔女嘅方面啊咁樣，咁啊導致我可能夜晚又多嘢諗咗。咁有一個又好常見嘅咧，就係更年期嘅婦女啦。佢哋常常會有一種問題咧，就係咩咧？熱咧就往上衝，寒啊虛症就往下走，而下邊咧就一排寒症虛症。咁所以我哋呢啲叫做上熱下寒、上實下虛唔溝通嘅問題。咁亦都會導致咧佢哋夜晚咧常見到咧就係好難瞓得着，就算瞓着咧好容易醒啊，有多夢早醒嘅問題，睡眠嘅時間咧越嚟越短，越嚟越短。
我諗大概一日平均係5-6個鐘頭度咯。咁我哋呢個叫做心腎不交，即係上下唔溝通嘅問題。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一醒咗惡轉個頭就瞓翻啦。而家咧係好似望天光咁樣，點嚟點去輾轉反側，好似咁樣瞓又唔得，打側瞓又唔得，平瞓又唔得。咁你嘗試令到自己可能 calm down平靜啲，咁但係咧都唔得。咁虛症咧，其實有啲病人咧會發覺佢面白白啊，成日咧都驚驚青青咁樣啊，我哋叫心虛膽怯啊，咁脾胃功能亦都比較差，我哋就反而要咩？安定佢安寧佢，我哋叫寧心安神啊，等佢咧唔好成日受驚嚇嚇。咁我哋用嘅咧就係百合、茯神、圓肉同埋蓮子嚇。咁我哋呢個湯方咧飲咗之後咧，病人通常覺得第一個好溫暖啊，佢又唔好似以前咁浮喺面咁樣，好容易受驚嚇。咁所以後期咧我就尋求去睇中醫啦，針灸，咁開中藥去調理啲脾胃，咁安神嘅藥，咁食嗰陣時咧就好瞓啲嘅。咁針灸完又好似舒服啲嘅，但係呢個都唔係長遠嘅辦法。後期咧嘗試去做一啲嘅按摩譬如全身按摩、肌肉按摩咁樣，按完之後咧又會好啲喎咁樣。其實都有好多研究咧，就顯示到有其他類型嘅治療咧，都幫助到呢個失眠嘅情況嘅。例如一啲針灸啊，或者係中醫藥咧，咁我哋發覺都可以係有效咁樣係改善到失眠呢個症狀。我哋好常見咧，就係患者嚟到我哋嘅診室，做完治療之後咧，呼呼大睡喺個診室度，但係翻到去又瞓覺都係差少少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咧想介紹大家一套咧，自己都可以喺屋企做到，而且咧佢係有一個效用喺度嘅。咁大家可以咧喺你哋入眠之前夜晚嘅時候，揾一個靜靜地嘅地方咁就自己做一個推拿按摩嘅一個嘅動作嘅。首先內至外嘅，首先要定咗一個穴位，呢個穴位咧就叫印堂穴，就係兩個眉嘅中間。咁由呢個印堂穴往上就係第一步啦，一路去到咩咧？我哋嘅髮際線嗰度就可以停一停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咧就會係用我哋嘅兩邊嘅拇指左右咁樣做嘅，交替咁樣做大概往返咧5至6次就可以噶啦。大家而家係咪已經見到有少少微紅啊？就可以噶啦。第二步又係由印堂穴開始，就往呢個眉弓，即係我哋嘅眉毛嗰度由內至外咁樣往外掃，往返5至6次。咁令到咧我哋嘅眉弓咧泛紅。第三步咧就係我哋嘅眼眶啦，成日覺得酸，甚至係覺得乾澀嘅。由我哋嘅眼睛嘅內緣，我哋叫目內眦呢個地方，係呢個上眼皮入邊咧係有一個凹陷處嘅。我哋可以咧慢慢做一個按摩嘅動作。咁我哋按摩咗一陣之後咧，就往下帶。大家經常咧捱夜好大個眼套嘅喎，所以我哋咧就點咧往外咁樣拉上去，記住動作一定要輕柔啊！如果唔係咧，越拉呢個眼套就越大噶啦。咁我哋就慢慢咁樣拉上去，拉到去邊咧？太陽穴啦，4步啦我哋經過眼眶之後，我哋就到鼻喎，由我哋嘅印堂開始拉到落去邊度咧？我哋2個鼻翼有一個又係一個凹陷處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迎香穴啦。我哋喺度做一個按摩然後咧再拉去下面，我哋呢2個咧顴骨嚟嘅，顴骨下面又係一個凹陷嘅地方喎，我哋呢個叫顴髎穴，按佢再拉上去一樣可以翻去我哋嘅太陽穴嘅，又係往返大概3-4次度。見到我哋每一次做完之後咧，都會有少少泛紅，即係代表咧嗰個局部嘅經絡有通暢啦。我哋知道呢啲地方咧有好多我哋嘅淋巴，自己做嘅時候咧可以用我哋嘅2、3指咁樣拉上去嘅。咁如果我同患者做嘅話，我哋用拇指拉上去，由下頜開始，大家會發覺呢個有一個坑槽咁樣嘅地方嘅，我哋就咁樣往上拉上去，沿住我哋嘅下骨咁樣拉上去。但係去到呢度咧，未收工嘅喎，邊度收工啊？大家嘅耳後都會有個凹位嘅，我哋個翳風穴，輕柔咁樣咧按一按。如果自己同自己做咧，我哋可以用食指或者係中指一路拉上去，有最後咧用個拇指按一按佢。最後一個就係我哋嘅五官之一嘅耳朵啦。按揉嘅時候咧，由嗰個外耳殼一路按揉到入邊，咁慢慢按揉佢，又係好似咁樣啦，泛紅為度啦。我哋通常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拍一拍咁就係我哋而家收工啦。
有陣時我自己咧又會自己去平衡翻嘅，譬如好似係夜晚唔好諗咁多呢啲嘢啊，咁樣啊，手機遠離我自己啊，即係唔好話一瞓唔着就攞住個電話嚟睇啊，咁個效果又好啲喎，即係俾自己一個靜啲嘅空間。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要使心態、自我調節咯。第一個一定要建立一個規律嘅睡眠習慣，有一個恒定嘅習慣咧，就係一定要捉住你嘅睡意。睡意係一瞬即逝，如果你一旦有睡意咧，你放低你手頭嘅萬樣重要嘅工作，先去睡覺，捉住呢個睡意去入睡，會有效好多嘅。幾時補眠係最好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所講嘅中午嘅11點至1點，我哋可以閉目養神。關於失眠嘅治療咧，其實最有用嘅咧就係一個嘅行為認知嘅治療嚟嘅。譬如最常見嘅關於一啲睡眠衛生嘅建議啦，咁同埋有一啲嘅認知嘅治療，改變佢一啲睇法，包括到你嗰個每日作息嘅時間啦，你瞓覺嘅譬如嗰個房間嘅嗰個環境係咪適合啦？咁另外亦都關於你譬如日頭或者係臨瞓之前做嘅活動啊。我哋臨瞓之前啊，就唔好話食太飽啊，唔好食嗰啲刺激性嘅嘢啊，甚至乎日常有冇做足夠嘅運動等等啦。